咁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就嚟睇 Six 800啦，喺呢個啟德低飛。3K。喺國泰 A3嚟。過嚟嘅。而家佢就應該喺東龍洲嗰邊走，應該兜翻嚟。有一個近照喎。走！佢會兜翻嚟嘅咧。係啦，而家就入去啦。如果翻嚟就好睇嘅，應該喺上面。佢翻嚟應該喺呢個位咯。係啦。但係個小朋友架，走，佢唔夠架飛機跑得快喎。而家再去東龍洲入邊。